見到我 Sam 哥，又見到我一個後邊嘅泳池。我啱啱先游完水，啱啱上水，一定係介紹啲好嘢俾大家啦。冇錯，我記得我之前係介紹一個獨立屋係有泳池嘅獨立屋俾大家嘅，咁嗰條片都相當受歡迎啦，咁個標數都相當高嘅。咁呢間獨立屋嘅標數會咁高呢？就睇大家啦。咁講翻呢間屋啦，咁呢間屋呢，其實呢就喺星匯嘅，咁佢係一間複式單位啦。咁我喺介紹之前呢，就首先呢，就先講一講由私人花園開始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個花園度睇一睇先。好，嚟到呢個私人花園呢，咁我自己目測呢，呢個花園都有成起碼500-600尺嘅花園啊，因為佢呈現咗三角形嘅戶外空間啦。咁其實個花園都幾特別嘅，因為呢個花園呢，其實佢正面呢就可以入到呢個複式單位嘅大廳㗎。咁其實我係拉開晒所有嘅玻璃門啦，咁其實個廳就係同個花園融為一體嘅。咁頭先呢，見到我喺個泳池上水啦，爬上嚟啦咁樣。咁泳池喺邊度呢？其實泳池呢就係喺個花園嘅左手邊嘅。咁我哋過去望一望花園泳池係點樣嘅。咁過到嚟呢個泳池啦。咁泳池咧，其實你見到一個好似嘅六角形嘅設計啦。泳池都一個小小嘅私人泳池啦。咁其實咧喺東涌嚟講咧，一個私人泳池嘅屋仔咧，其實係好少有㗎，都係因為我記得就冇幾多間嘅啫。咁呢度係其中一間。咁睇完戶外嘅部分，我哋就睇室內嘅部分啦。咁室內部分係點樣嘅咧？我哋一齊入去睇下啦。好，入到嚟室內嘅部分咧，咁我哋入咗門口啦。咁我哋一見到咧就一個長方形又四方方嘅巨廳啦。咁呢個廳就咁睇落去都有500尺㗎啦，最少都已經係。咁頭先我哋睇個花園係喺邊度咧？咁出到嚟嘅廳中間咧，其實就一排趟嘅玻璃門。咁呢度一趟開咧，就係一個客廳同埋花園融為一體，直情係無縫交接咁樣噶啦。咁頭先去翻泳池啦，泳池又喺邊度咧？泳池就入咗屋嘅盡頭有一道門，其實花園同泳池都係連埋一齊嘅，就係呢一個位置啦。好，翻嚟呢個單位啦，咁我再重新再講一講呢個單位啦。嗱，呢個單位咧係星匯嘅複式單位啦，地下花園泳池連一樓啦。咁佢實用面積係1997尺，有4間房、3間套房同埋一間工人套房嘅。咁佢嘅佈局係點咧？或者佢個簡介點咧？而家我逐個為大家介紹。好，咁去到呢個客飯廳咧，咁我首先咧就係睇咗個廚房先啦。咁有得2000尺單位嘅屋，個廚房當然都要有少少驚人啦。嗱，入到嚟呢個廚房夠晒驚人啦，因為其實佢一個 U 字形設計，無論係廚櫃、爐具嘅佈局，都係空間感十足，夠晒寬闊。雪櫃裏邊咧，佢已經係有2個大嘅雙門雪櫃嘅，係啦，佢就係咁，同埋咧就仲有微波爐啊、電焗爐啊，所有設備都係齊全晒嘅啦。咁同埋最緊要咧，都係呢個廚房夠大咯。如果你話入嚟煮嘢幫手做嘢，呢個廚房我諗6個人喺度做嘢都一啲壓迫感都冇噶啦。睇完廚房行翻出嚟個客飯廳啦、客廳啦，咁喺客廳隔離咧就係一個工人房啦。咁工人房亦都係配咗一個套房嘅設計啦，亦都係有佢嘅浴室啦，都配備咗。好，出翻嚟啦！出翻嚟之後咧，咁我哋地下、室內部分、客廳、花園、泳池都睇完啦。咁我哋開始要上去2樓嘅部分，睇下啲睡房係點樣啦。
咁上咗幾級樓梯之後咧，咁其實咧就見到一個客廁啦。呢個就係俾客廳用嘅客廁啦。咁跟住客廁之後，我哋就繼續上去。好，上到嚟1樓嘅部分咧，就係有睡房啦。睡房頭先我講咗啦，呢度總共有4間房，有3間套房，好誇張啊！咁3間套房佢係究竟係點樣嘅咧？咁我哋睇第一間先。好，嚟到第一間套房咧，呢間就比較細少少面積嘅，咁都係套房，但係細少少面積啦。咁佢嗰個景觀咧，其實係望翻自己嘅泳池嘅，喺下邊就係自己嘅泳池啦。咁嗰個間隔咧，咁其實佢有個方正嘅間隔啦。咁你擺家私，無論你點樣擺都得㗎啦，因為咧佢全部係冇死角位、零死角位，擺床擺邊個位，擺衣櫃擺邊個位，你都係稱心如意啊！因為咧冇難度。咁套房當然有佢個浴室部分啦，浴室部分其實佢都係做埋一個浴缸嘅設計啦。咁馬桶又係一個無水箱嘅設計嚟嘅。好，咁睇完第一間套房之後，我哋去睇第二間套房。第二間套房咧個面積就會大少少嘅。第二間套房就係咁，你見到啦，明顯地比頭先嗰間係大咗都一大截嘅啦。咁景觀佢都係望翻自己嗰個頭先我講過私家花園啦。咁同埋佢套房當然亦都有自己嘅浴室啦。咁就可以影一浴室。頭先嗰個房係細啲嘅，個浴室當然細啲啦。咁呢一間套房咧就大少少。浴室咧感覺上又大翻少少啦。好，跟住我哋睇埋主人套房。去到呢個主人套房咧，應該就係3間套房中最大面積㗎啦，一睇就知啦。同埋佢仲有一個自己嘅露台嘅。咁露台咧亦都可以行出去。就可以望到自己嘅花園啦，自己個花園嘅位置。好，入翻嚟咧，咁頭先都講咗啦，最大面積當然佢嗰個擺家私又係一定係寬敞冇難度啦。king size 嘅床，3邊落床，可以巨型嘅大衣櫃夠晒位擺。咁同埋亦都係附設咗。佢個私人浴室咧，亦都同頭先嗰個係唔同嘅，係雙洗手盆設計啦，有浴室，就仲有浴缸，又有配備一個企缸，獨立企缸嘅。咁呢一種大氣嘅設計咧，真係有啲豪宅先會見到嘅啫。好，睇完主人套房之後咧。咁就睇我哋最後一間細房啦，嗰間就唔係套房啦，係另一間最後間細房。嚟到最後一間細房啦，咁呢間細房咧，雖然我哋叫細房啦，但係一啲都唔細㗎。畢竟呢個單位係1997尺，2000尺嘅實用率，細房都起碼有200尺啦。所以咧，其實就唔可以叫細房啦。我哋只不過係3間房中呢間係最細啫。咁佢都係一個方形正方嘅設計啦。咁個景觀都係望翻頭先我哋嗰個私家花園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我哋就差唔多睇完啦。咁大家頭先咧一定係見到個廳咁靚，個花園咁靚。我哋大家落去再望多一眼。呢個單位嚟到呢度之後咧，我哋就睇完晒啦。巨型嘅客廳、戶外嘅花園，仲有一個私家泳池，4間房、3間套房，一個巨型嘅廚房，全部睇完晒。如果各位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或者想睇樓，
馬上打俾我 Sam 哥，我即刻同你安排。等你電話，拜拜。